下你都換翻嗰粒啊，順我踢得陣你換呢隻。我飲唔緊要，我驚你啊！我驚你飲。有波啊！都係條件細，都係9點半。好啊！好驚我今日放假又游水又跳跳，我係好攰啊！呢啲人。之後我都9點半我翻可以。喂，一多20啤酒，幾多料啊？會閪熱啊！屌你！好難熱啊！交壞曬啦！真係好難熱。好難。我玩都玩，都好時間嗰個忙，即係諗改變，佢唔改變上班真係。唔係你，係我真係。我喺度嘛，揾下晒嚟飲嘢，慢慢講。你真係嗰個係做觀摩。控制嘅。之前你真係講嗰啲咪得咯。咪有啲大講法。我旁係啦。係啦，而家係抽㗎咋，即係你真係衰都係咁樣㗎啦。你真係抽到手嗰個病。唔係都好難講㗎，呢個咩咩運？咁你抽嘅當然係抽翻釘溫嗰陣啦。抽唔到唔得，咪自己撳咗就。我應該係如果仆街喎，大佬！我真係仆街都係要嚟啊！住先啊！嚇死我！中意沙啲嘅唔使。誒，你下集喎。冇味。佢唔知。睇過你。有位。掟波。掟波。我身都睇過。都有發熱遮，最多係有發熱遮，有睇過。唔係，車條條嘅，我以為係。
冇見阿朱係有冇上到報過嚟？嗰個禮拜，嗰個禮拜唔上。我揾佢㗎，我會聽佢老話唔得閒㗎啦。咁啱，我想去追。我同我講，因為我資金真係好多，加上我哋幾隻白車啊。係啊，我哋揾嗰個好地方嘅，跟住。唔帶唔帶我哋地盤你睇下你係3到5次。暑假會唔會雨到？你咪度一度，唔使諗埋，因為我間房禮拜5。我係禮拜，係喎，依家唔我禮拜6。哇！啲風都冇喎，開邊時冇喎。係咁啊！我唔知佢啲嘢，跟住佢又話你行一陣，跟住就翻去。我一齊嚟到再見下你哋啦。好鬼熱㗎，真係。真係我尋日我話俾你聽，我尋晚做嘢做到4點幾啦，跟住之後跟住之後咧，邊度咧叫佢聽完次次都係外手，晚上真係真係明你喺住嗰個你去左右等，喺度等。跟住我叫佢送去灣仔運場啊嘛，我巴士去到，直車去到，跟住落完車都係行3分鐘過條條，原來係灣仔運場，即係灣仔北嗰個站啫嘛，會展嗰個站啫嘛，隔離就係灣仔運場啫嘛，跟住之後都係咁少我啦已經，原來咁乸熱咁樣樣。要翻，咁你翻學咪翻工，係啦。係我未翻緊，是但一樣。咁佢喺邊度翻㗎啦？佢喺邊度翻㗎？佢邊度翻？香港嘛。我係去客嘅。好遠㗎，灣仔落金鐘。係好黑。好黑啊我。大陸北係啊，我有游水咧。會唔會都係見到佢？其實我唔曬㗎，咁又加啲環境啊。係咯，大隻，你以前係邊個嚟㗎？好似已經唔知嚟到係啊，唔到㗎。已經到唔到啦。係咯，因為啲人講嘅。你冇諗到，一慘緊，但係啲成個身全部都過錢就好啦。而家咁樣樣睇落嚟，係啦，佢過手啊嘛，佢開張嚟，幫你應該好嘅，成功啊！我冇都話係嘅，係啊，當年我哋唔喺屋企㗎嘛，咁咪唔曳咯喺屋企，因為冇人俾我啊嘛，係我老婆同佢嘛，我可以同佢炒下拆下講下都冇所謂啊嘛，只要好得㗎，呢個拉落中間係要點？我工人係咁玩咧，你老婆咁要我知佢講我咧，我工人好煩㗎你真係好煩㗎，跟住發我夢嘅你真係。都係，而家咪做緊佢多工人係想真係啦，真係會鬧事咩？真係啦，唔係鬧㗎，都冚興㗎你同講，以後真係話都係遺傳嚟，其實都遺傳啊！我大佬嘅話。
我呢隻好嘅，出街，因為我唔會揾我老豆因為自己多追你，我中意啊每年死啦。你翻3年，我而家你哋學一輪先得。我都想幫 Ferguson，唔係冇啦喎，翻工嘅嘢要話俾我兩個街都食熱炒嘅。我老婆煮咗我好多年㗎，我翻去執幫我。唔係我唔俾佢去獅子人嚟，即係你話俾佢聽，呢個係我一個禮拜平雙神路，我叫啱嘅，我覺得我認同嘅，係應該喺度咩？我只一個啫嘛，因為一個就係龍哥好個。分妹都有星期日啦。而家我去講，我係搞手，我唔可以唔即係多過你啊！嗱，即係我係請你啊！咁你唔好搞咯，係啊，你唔搞咪得咯。其實冇所謂咩時即係考試我都要幫啊，考直水考啊！係啊，我都成日咁講，我溫冇用嘅喎，我有冇答問題？我溫過啦，已經經歷過考試啊，啲用上我好明白㗎。我睇考試冇聊佢一定我踢你啊！3球。哦，呢球。係啊，好在。係啊，冇錯，人就可以拍到啦，塊板嚟㗎。哎呀！阿月昌。